OK， 大家好，咁今日呢我哋就想介绍一下关于呢个 ISDT 嘅我哋所谓嘅电池嘅充电方案俾大家。咁啊等大家可以买呢个 ISDT 嘅产品嗰阵时候呢，就知道呢买边一样嘢呢可以适合你玩你嘅遥控车玩意嘅帮到你手嘅情况嘅。咁或者我哋而家睇下究竟我哋呢个 ISDT 嘅充电同埋放电嘅方案有啲乜嘢喺度先啦。咁咧，基本上嚟講咧，我哋成套嘅 ICD 嘅遙控車適合用嘅充放電方案咧，就會包括咗三樣嘢啦。第一樣嘢咧就會有呢個嘅 T8 啦 ，T8 嘅充電機啦。咁 T8 基本上就係而家我哋 ICDT 裏面嚟講咧，係最頂級嘅充電機嚟㗎啦。咁佢係可以去到呢個有 30A 嘅充電，咁基本上你可以睇得到佢有最高係1100伏嘅1000伏嘅輸出，咁可以有 30A 充電，咁亦都非常之方便。咁另外咧就是、我哋啱啱新出嘅一个嘅放电方案啦，就系呢个嘅 FD200 啦，就提供咗呢个200伏嘅放电，咁就最高就有25A嘅放电嘅功能啦。咁另外咧就仲有呢部嘅BG8S， 咁啊好多人话以为呢部 BG8S 咧就主要都系用嚟 check 电池，其实唔系嘅。喺呢个充放电方案里面嚟讲咧，其实系一个好 key point 嘅产品嚟嘅。咁所以咧如果譬如举个例，大家想一个好呢个方案嘅话咧，咁我会建议大家咧就买晒呢三样嘢嘅。咁啊，或者我哋试下每一样嘢，我哋示范一次，究竟佢哋有啲咩用法，或者有啲咩用嘅特色嚟咧，同大家讲讲先。首先我哋或者睇一睇我呢部T8 嘅充电机先啦。咁 T8 嘅充电机嘅话咧，其实我之前咧我哋有啲 video 里面都有讲过噶啦。咁啊，或者我而家试一试点样去充电先。都示范一次俾大家睇下，咁啊正负极唔好插错先啦吓，咁啊跟住就绑好咗佢啦。咁当我哋绑好咗之后咧，咁有时候佢会有一个电压，因为佢本身嚟讲，如果譬如插嗰个次序问题，佢会有嗰、那个响嘅，咁但系唔会有大问题嘅。咁好啦，插好咗之后咧，会见到一个电压啦成啦。咁其实你留意翻咧，而家佢充电嘅电压咧就系消数点后两个位嚟嘅。咁啊呢个一阵间会讲到有啲咩关系先嘅。咁啊，充電嘅話只要撳pay 呢個掣咧，咁跟住裏面就揀去唔同嘅設定 ，sorry， 咁撳去設定嘅話咧，咁就可以做到佢嗰個任何嘅嘢充電嘅設定，譬如一個例如揀 lip 啊或者剩嘅話，裏面揀啦嚇，揀咗之後啦嚇。出翻去啦，咁啊電壓啦，咁啊有陣時候，譬如話視乎你唔同嘅比賽啦，譬如有時候啲比賽去容許你可以比較高啲嘅電壓，就會用4.22啦。咁我自己個人意見就係話咧，就係、是、因為 T8 呢部機嘅話咧，佢充出嚟嘅電嘅話咧，嗰、那個電壓咧個保持值都幾好下嘅。即係有陣時候，如果譬如嗰個例，你諗住你嗰場比賽咧係最高電壓係4.1，即係你最多你可以只可以用到譬如話8.4嘅，咁如果你充到用到呢個4.21啊或者4.22咁嚟充嘅話咧，有機會你出去度嗰陣時候咧，係會有機會爆數嘅，因為佢嗰個保持值比較好。咁所以呢個你要自己要留意翻，譬如話充電嗰陣時候嗰個數值，有陣時候唔好搞得太高，因為佢真係保持得比較好啲咁啊。相比起嚟講，你要小心留意。咁另外電流選擇啦，頭先我講過啦，最高30A 啦。咁其實而家都30A 充電都係一個好大細嘅充電方式。咁尤其是喺玩 stock 方面啦，13.5 啊 stock 啊，都會好多時候 blinking mode 啊，咁都會用到30A 充電。咁佢嘅30A 咧充出嚟嘅電咧係的而且確係幾爆下。咁所以我覺得如果譬如話舉個例，你想有呢個效果嘅話咧，咁你可以試一試。咁但係就要留意翻啦，30A 充電嘅話咧，始終嚟講咧對電池嘅體積要求係比較好先可以做得到嘅，同埋你要睇翻嗰個電本身可以做嗰個絲數。如果本身嚟講佢個絲數嘅話咧係比較低啲嘅話咧，就唔係好建議你咁做。又或者嘅電咧本身個電體比較差啲咧，就唔好咁做。咁但係如果你個電本身嚟講比較新啊，或者做得好嘅話咧，咁我哋揀30A都冇乜問題嘅。咁要做充電嘅話咧，基本上就可以撳就係啦。咁除咗充電之外，亦都有其他模嘅充電啦、放電啦同埋保存啦。咁因為我而家揀咗 set 咗係人文模、日文模嘅話咧，其實啲字都係差唔多，都係睇得明，所以冇乜關係。咁亦都係話俾大家聽啦。咁其實裏面嗰個顯示嘅語言設定嘅話咧，其實佢都會有多國語言嘅多國語言可以俾你設定嘅。咁但係部分牌子部分嘅 model 咧，可能只係得英文或者中文嘅啫。如果同我哋行貨代理嘅機買嘅話咧，如果你有需要，譬如嗰個例淨得英文版，你想 set 做中文版嘅話咧，其實我哋會有一個服務可以幫你去做翻改 software 嘅服務嘅。咁但係呢個咧就只係代理嘅機先會有嘅啫。咁呢樣嘢大家留意返。咁譬如我揀咗放充電之後啦，咁就撳 start 啦。
咁基本上佢就會幫你充電嘅啦。咁你會見到本身嚟講，佢個 A 數啦嚇，咁啊充電嘅電壓啦，或者話嘅回家去充咗幾多個 mAh 啦，咁你會見到上緊。咁呢排電咧本身嚟講都比較已經係充得滿啦，咁所以可能未必會上得到30A。咁我哋而家睇緊佢上緊啦，咁但係可能未必上得咁快，或者會上到30A，因為佢比較已經滿啦。咁所以你見，但係你見到佢上得好快嘅。啊，點解會跌翻落嚟？因為佢已經比較滿，所以佢一定唔會咁做嘅。咁呢部機嘅特別地方就係在於咧，佢充電嗰陣時候，如果譬如話你用高電壓嚟高電流嚟插嘅話咧，咁佢通常咧，譬如舉個例，充 95% 嗰陣時候咧，都係會用一個恆定嘅電流嚟充嘅。咁但係去到95%或者去到96% 嘅電充之後咧，佢就會用一個恆定嘅電壓嚟去充電嘅。咁所以你會留意翻咧，佢有少去到尾嗰陣時候咧，佢跌翻低嘅，其實唔係代表佢插。只不過佢因為已經改變咗用電恆定電壓嘅模式嚟充，嚟幫你保持住佢係 4.2 啊 4.22 呢樣嘢。咁啊，好處係咩咧？就會令到成個充電過程會快好多，而唔係喺一開始咧就不停幫你平衡兩邊嘅電壓嚟做。咁啊，另一方面咁講啦，如果你排電本身嚟講咧，兩邊電壓咧係相差得太遠啊，或者兩邊嘅我哋所謂電阻值咧相差得太遠嘅話咧，咁當然會影響佢呢個過程嘅。咁但如果你個電壓本身嚟講，或者你個電壓或者兩邊嘅電阻嘅 OK 嘅話咧，咁其實佢都會充得好快下嘅。咁當然有其他方法可以令到你排電會比較好啲啦，即係嗰個電壓差距比較好啲，咁我咧就會講到嘅。咁但你會見得到啦嚇，佢係小數點後兩個位咁啊形式嚟充嘅，咁啊好快已經 4.22。咁但係 4.22 唔係代表充滿嘅，佢始終嚟講佢會有一個時間咧幫你穩定住個壓力咧個電。如果不是的话，首先就不会好像我刚才这样讲，你充完就为什么个电压稳定性那么好呢？就是因为它去到尾的时候它会去到这个位置，它仍然充紧。那也都要留意一样东西，就是很多时候我们比赛当排电充满了之后，我们会第一件时间就会掹了有电的。咁呢我個人意見呢就話啦，如果你真係去比賽嗰陣時候呢你充滿咗排電之後呢，你未落場比賽之前呢都唔好掹佢，由得佢駁住部機。因為呢佢呢部機呢佢有一個補電功能嘅，即係話你部電機已經充電滿咗啦，但係問題在於你未掹之前嘅話呢，佢會繼續幫你 keep 住嗰個 voltage,keep 住嗰個電可能 0.1, 0.2 咁嚟幫你補住電嘅。咁令到你排電時常補住住你要求嗰個電壓，咁所以呢部機咧，其實喺呢個位置上面，點解可以保持到排電充完出嚟個電壓仍然咁穩定咧？咁亦都係有佢原因同埋因素喺度嘅。咁呢個基本上就係嗰個充電嘅方式。咁啊，講完佢個充電方式之後咧，咁或者譬如我又講一講佢嗰個嘅放電啦。咁啊，關於對個 FD 嘅係啦，掹咗冇理佢先啦，因為電壓問題冇理佢啦。OK。咁好啦，我哋跟住下一步咧，我哋试下啦。譬如举个例，当你排电玩完之后，我哋点做咧？咁我哋可以做一个放电。咁啊，放电咧就系个 FD200 啦。咁咧就好简单嘅，就纯粹只系要驳咗嗰个嘅正负极，咁啊 OK 噶啦。咁啊记住啦，系 XD60， 同样道理啦，呢个都系 XD60 嚟嘅。咁同样啦，又系啦，驳好咗佢。驳好咗之后咧，咁跟住咧，我哋喺呢度咧，只要揿一下咧，佢就着咗啦。着咗之后咧，咁我哋可以拣我哋排电嘅S 數啦，吓 2S 去到最多系 8S 啦，跟住我哋揀嗰个 A 數，譬如话 25A 咁啊拣啦，譬如话 5A、10A、15、20、25A， 咁拣完之后咧，只要我哋揿等佢一阵间咧，佢就会自然会着噶啦，着咗啦，咁啊就开始就会做充放电嘅功能。咁咧佢呢部机或者熄咗先，避免一阵间会响好嘈嗰阵时候讲啦。咁呢部机除咗可以用手动嘅形式嚟去控制之外咧，亦都可以用蓝牙嚟控制佢嘅设定嘅。咁啊，如果你想知多啲呢部机点样去设定嘅话咧，你可以喺我哋另一个关于呢部 FD200 个 video 里边睇下佢里边点设定先。咁啊，但系我哋想讲翻一样嘢就话咧，点解佢会其中一个 solution， 但系点解仍然都会有另外一啲机会帮助佢咧？咁要留意翻呢类放电机咧，基本上佢嘅目的咧就是帮你将排电以最短时间咧放到你指定嘅电压，但系佢系唔会做任何平衡嘅。所以咧，如果你去到放到电放到尽晒之后咧，咁你话排电系咪即刻攞去做充电好咧？其实就唔系最好嘅情况嚟嘅，因为你咁样做话咧，佢两边嘅电压咧，即系你譬如话你两 cell 咁计咧，两边嘅电压唔平均嘅话咧，咁就会对佢嗰个出嚟充电嘅时间啦、速度咧会有影响嘅。咁所以我通
通常我哋都唔建議咁做嘅。我哋會建議係當你無論譬如話你揾部 T 八啦，話揾部 T 八嚟我嚟做放電又好啦，又或者其他嘅放電機放完又好，又或者用呢部放完電都好咧，我哋都會用我哋第三個 solution 咧嚟幫我哋手做嘅。咁第三個 solution 係啲咩咧？咁咧就係呢部嘅。BG8S 啦，咁好多人咧就以为呢部机咧最主要嘅作用咧就系我嚟 check 个电池嗰个嘅电阻啊，又或者我嚟 check 电池嗰啲咁样嘅我譬如话搵压力即系嗰个电压够唔够成，其实唔系嘅。其中一个好重要嘅功能系咩咧？佢就可以帮你做一个平衡嘅工作。咁呢个平衡器点用咧？我哋只要揿咗中间咧，跟住其中里边见到你叫 cell balance， 只要揿咗塞咧，佢就会帮我做平衡。嗱，你留意翻一樣嘢啦，咁頭先我 T 八我正講咗幾次啦 ，T 八裏面嚟講咧，你見到個平衡電壓放嗰個做嗰陣時候咧，佢都係少數點後兩個位，但係呢部機咧，佢最大嘅好處咧係幫你講緊做緊咧嗰個放電咧係少數點後一二三三個位，呢、這個咧係唔係好多機有呢個咁樣嘅數值可以做得到啊，咁變咗嚟講咧，你做嗰陣時候咧，嗱又唔好意思出下先。咁當你做平衡，我做電壓平衡嗰陣時候咧，因為佢個小數點後位比較多啲，你可以做得到嘅嘢咧，平衡嘅嚟講咧，佢會平衡得更加好啲。最大嘅好處就係話，當佢做咗個電壓平衡之後咧，你再用翻我哋部 T 八嚟充電嘅話咧，你嗰個充電時間係會快好多，同埋嚟講咧，你兩邊因為佢個電壓比較接近咧，都會做得嘅效果會好多。咁所以咧，變咗嚟講咧，我會好建議大家咧，即係譬如話舉個例，當你放完電之後咧，咁就會用呢一部嘅 BG8S 咧嚟幫手咧，就做咗一個平衡先，跟住然之後先再做充電嘅話咧，咁你成件事咧就會好多。另一方面，譬如舉個例，我當我玩完車之後啦，我要擺埋電做 storage 啦，咁你無論用邊一部機做咗 storage 之後咧，你都要再用呢部機咧再做多一次平衡，跟住然之後先收埋塊電嘅話咧，當你再去充呢排電嗰陣時候咧，你會發覺時間啦，又或者充滿電嘅飽滿程度咧，都會好好多，因為佢已經幫你做咗一個好好嘅平衡工作。咁但係要留意翻啦，咁我哋無論用邊部機都好啦，如果本身你嗰排電咧，譬如話你兩邊電壓已經相差得太遠啦，又或者電阻相差太遠，本身個電嘅體質咧比較差嘅話咧，你話用呢啲機會唔會救得翻好多咧？會有幫助，但係問題在於咧，亦都未必去到一個好好嘅地步。但係如果你排電新買翻嚟嗰陣時候，你 keep 住用我哋呢啲咁嘅 solution 幫你去做呢件咁嘅事情嘅話咧，咁成件事咧就會令到你排電，首先你嗰、那個keep 嘅程度會好很多，即係你會發覺咧，可能排電咧用一年啊，或者用兩年咁嘅話，年齡咁上緊咧，佢仍然都可以 keep 得到佢想要嘅 performance。當然可能未必會去到一開始咁爆，但係至少嚟講，佢 keep 嘅 performance 啊，又或者嗰、那個漲嘅機會都會少好多。咁所以我會好推介咧，大家如果譬如我買呢、這個充電嘅 solution， 即係我哋呢個 ISDT 嘅 solution 嘅時候咧，就會買翻呢三部機咁嚟幫手咧，咁你就可以做到一個比較好啲嘅充電效果。咁同一道理啦，就想講翻啦，頭先嗰個關於30A 充電嗰樣嘢啦。咁雖然我自己而家都用緊30A 充電嘅，咁我但係以前都會有個 hesitation， 即係話會覺得30A 充電嘅話咧，會唔會有危險咧？其實都會有一定危險嘅，所以咧大家咧要最好咧就要試清楚，跟住先至去做呢件咁嘅事情。最好譬如話先試20A 啊，排電會唔會過熱啊？如果排電會有過熱嘅情況，就唔好再試呢個30A 以上嘅充電啦。咁當然啦，最緊要就係你本身個排電嘅質量咧，即係唔好買啲太差嘅電啦。會好多啦，咁基本上就今日就係咁樣嘅介紹啦，咁希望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可以同我哋問下我哋關於呢個 ISDT 嘅銷售或者成嘅話咧，咁我哋可以會介紹多啲俾大家聽啦。咁另外如果大家對呢個 ISDT 嘅充電機嘅系列嘅話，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你都可以去翻工房啦，又或者我哋 Facebook 嗰度啦問翻我哋啦。咁今日嘅介紹係咁多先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幫到大家啦。Thank you.